個咧係佢嘅鋪頭嘅經典款好賣款嚟嘅，呢個係冇鋼圈嘅，鋼圈係啦，假裝有鋼圈效果嘅兄弟，佢係扮到好似有鋼圈，但係其實係冇嘅。OK，這個可以猜出來嗎？可以，這個都可以猜出來。咁佢呢度咧有一個standard 嘅箭嚟嘅，係啦，咁令到你個胸型係更加靚啲嘅。佢唔係啲超級薄露點嗰啲嚟嘅，咁佢呢個都係缽仔糕嗰啲嚟嘅。咁但係因為咧佢呢個係泳衣嗰個物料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呢個係有個碗型咧，係令到你着咗出嚟咧係好挺身嘅。OK， 嚟看一下呢個咧，如果你平時咧可以着啲啲衫係低啲嘅，低啲嘅時候咧，你可以露咗出嚟都係好靚。同埋如果你咧係着完呢個咧，再着啲好透嘅衫，好似我呢啲咁樣啊，見到後面個 lace 咧係好靚嘅。佢個杯型着咗出嚟係好靚啊，其實佢本身冇咁勁嘅，係啦，咁啊戴咗出嚟之後咧，我覺得係好靚好舒服咯。嗱，個身係好挺身噶，係啦，跟住正常帶啦，同埋佢個帶係特登同你打開啲噶，特登打開啲嗰條帶，同埋佢後面嗰條帶咧係扁形噶喎，係啦，係啦。佢後面嗰條帶咧係只係得少少嘅位置承托呢個粗帶，跟住佢全條咧都係一個圓嘅，有彈性，係啦，係啦，咁佢呢個即係點解咧？如果你穿其他的衣服嘅時候咧，你露出嚟，你都好似一件衫咁樣，做得比較邊邊，係啦，佢特登係將你拉到去咁闊啦，佢呢個係特登幫你拉開咗，跟住仲有係咧冇見人嘅地方咧，佢係低啲嘅。見人嘅地方咧，佢係做咗一個圓柱帶嚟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咁即係話咧，你露咗出嚟，你由去，你冇所謂嘅，係啦，冇所謂嘅。OK， 有紅色啦，同埋有黑色嘅。